嚟到道東三湖嘅最後一個湖屈斜路湖，呢度呢係日本第6大嘅湖泊，同時係日本最大同埋世界第2大嘅破火山口湖啊！見面到後面有好多白天鵝呢，好嘈啊佢哋，但係好得意啊！隔離呢，仲可以喺沙灘嗰度浸浴，一路浸浴一路欣賞白天鵝同埋咁靚嘅湖景啊！係咪好興奮呢？我哋即刻去睇白天鵝啦，行啦！你哋睇下呢度嘅天鵝，全部都係肥肥白白㗎，因為實在太多人會帶嘢食嚟餵佢哋啦。官方就冇話唔可以嘅，不過如果想振興一下當地嘅經濟，就可以選擇喺屈斜路湖嘅 Souvenir Shop 嗰度買。佢就喺面對住湖嘅右手邊，入面會有飲得嘅溫泉水同埋雪糕，仲有一大堆唔同嘅手信可以買返屋企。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就有賣爆谷，可以用嚟餵天鵝，200N 一桶。呢一隻係屈斜路湖嘅水怪公仔，佢叫做富希。過去起碼有10次係有人目擊到水怪嘅出現，對上一次官方公佈嘅目擊事件係喺1997年，自此之後就再冇人見過水怪嘅出現啦。我哋出返嚟又見到有人喺度餵緊天鵝啦，我哋就冇餵到，睇下就算啦。打交啊！打交啊！呢一度仲有一個免費嘅粥湯，可以隨便浸。如果需要毛巾嘅話，可以入返去啱啱嗰間鋪頭嗰度買，100N一條。呢個職員出咗嚟，哦，佢哋浸溫泉，哇，好搞笑。差唔多日落嘅時候，職員見到冇人喺度浸呢一個粥湯嘅話，就會放咗呢啲溫泉水俾啲天鵝暖下，咁佢哋呢就會聚集埋一齊，因為呢一個位置呢就比較溫暖啦。放完水之後，佢哋會喺個湖度周圍咁樣游下，一路望住佢哋呢都覺得好寫意啊！哇哇哇哇！好驚啊！好得意啊！佢哋隻腳降落啊！玩完一陣水之後，佢哋就開始放飯啦。一開始個職員會喺右手邊撒一大堆嘅飼料，咁佢哋呢就會好踴躍咁樣飛晒過去同一邊。呢一個場景都幾壯觀㗎。好得意啊！一路飛隻腳一路行啊！跟住個職員就會行去湖嘅左手邊，再撒一大堆嘅飼料。咁佢哋呢就會由右邊一齊飛向左手邊。唔知係咪訓練緊佢哋要喐多啲呢？但係有啲天鵝依然會慢慢咁樣游過去，可能已經食飽咗啦。佢哋會來來回回飛幾次，每一次飛呢我都覺得好震撼㗎。睇完佢哋食晚飯，啱啱好就係日落嘅時候啦。不過今日嘅日落呢，就唔算話超級靚，因為太多雲啦。佢哋食完飯就到我哋去食飯啦。但係今次呢間餐廳我哋就唔係話好推介，純粹想拍俾大家參考一下。我哋今日食味樂壽司，佢喺塔比洛嘅評分係有3.37分，Google 都有4分㗎。我哋今次呢叫咗呢一個 set 同埋呢一個海鮮檔係2300N，咁佢仲有其他嘢食嘅，有一啲刺身。
隔離呢一版壽司就相對平少少，大家可以自行選擇。我哋嘅壽司已經整緊啦，佢好似好眼瞓啊，整得。首先上台嘅係海鮮檔，2530N，大概140蚊港紙，上面有12款食材，唔計青瓜。大家就咁睇都會睇得出佢嘅三文魚子同埋飛魚子唔太新鮮。如何啊？跟住落嚟嘅係特上香土壽司13罐3080N，大概170蚊港紙。雖然佢話就話係特上，但係有一半嘅食材咧都比較廉價㗎。同埋個海膽一睇落去就覺得非常之唔新鮮啊，好驚食完會肚痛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嚟到第8日嘅朝早，我哋去到美訪卡觀景台睇日出，呢一度亦都被當地人譽為天下絕景。呢度就係我哋琴日睇白天鵝嘅正對面，可以一次過睇晒屈斜路湖同埋硫磺山。屈斜路湖嘅中間仲有一個中島，而呢一個中島原來係同屈斜路湖嘅水怪傳聞係有關㗎。要影到靚景就要行呢一大段嘅斜路，又唔算話非常之斜，不過地下有雪嘅話就記得要小心啲行啦，因為好容易會跣親㗎。俾大家近啲咁樣睇下呢一度嘅環境啦。如果朝早融雪嘅話，踩上啲石頭上面會更加跣㗎，大家真係要小心慢慢行啦。再上高少少咁樣影落去，感覺上就會更加近。如果想睇日出嘅話，就要早少少到啦。我哋係2月份去嘅，日出嘅時間大概係6點3，我哋大約4點半就去到啦。因為影日出嘅話，其實都會想早少少趁未天光嘅時候影埋個星空。如果想睇更加多靚相嘅話，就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啦，每張相都好俾心機影㗎。而家就欣賞一下美訪卡嘅日出畫面先啦。喺觀景台下面有一個免費嘅停車場，起碼都有40個位，唔需要擔心冇位泊車。隔離仲有一個休息站，亦都有廁所。休息站入面最出名就係食炸薯波同埋有熱食，不過就冇咁早開門，大概9點鐘開。如果晏晝嚟嘅話，不妨去試下啦。試完嘅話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啊！下一集會帶大家去川路嘅和商市場食超抵食嘅花笑蟹，200蚊都唔使啊！同埋必食嘅聖手當，好食過啱啱嗰間好多㗎。想知詳情嘅話，就記得留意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